大家分享一個賀年菜，年年有餘。我呢個魚咧係整麒麟斑片嘅。咁我呢度龍躉肉15兩幾，差唔多1斤。有啲金華火腿啦，浸軟咗嘅冬菇，有啲菜心愛嚟拌碟嘅，有啲薑同埋葱。呢個龍躉咧其實係啲大型嘅石斑魚嚟嘅。呢個餸咧就好啱老人家同埋小朋友食，因為啖啖肉啊嘛，冇骨。我呢個係熱水喉嘅熱水嚟嘅，俾少少熱水咧洗一洗呢個火腿。火腿咧有啲鹹味嘅，我哋俾少少糖抹一抹佢。蒸呢個火腿同埋冬菇45分鐘。好，拎翻佢出嚟攤翻凍佢。呢個龍躉咧蒸嗰陣時先洗。咁如果你要蒸冬菇火腿嗰啲咧，你可以擺佢入雪櫃雪一陣先。洗嗰時咧睇下嗰啲鱗咧去清味。呢個肉咧，我哋每件大約切1 cm 左右。呢個魚咧，我哋盡量保持佢嘅鮮味同埋原味。嗰啲鹽啊、味精啊、嗰啲咩都唔使落噶啦，要落咧就可以落少少咁多胡椒粉，少少咁多生粉，少少油。呢啲火腿咧有鹹味，盡量切薄啲。呢啲火腿咧好硬嘅，切嗰陣時要小心。如果你真係片唔到咧，你情願打直切薄少少都唔緊要。呢啲冬菇咧可以喺側邊片開佢，一隻可以開2隻或者3隻咁樣。呢個碟底咧可以俾少少薑絲，薑絲嘅作用咧就晾起佢，等佢透氣少少，同埋去腥啦。有啲人咧係唔中意俾薑嘅，咁蒸呢啲魚咧可以俾啲陳皮。我有啲釣魚嘅朋友啊，佢話俾咗薑蒸咧，啲魚係唔好食嘅。咁我哋俾1片魚肉。1片火腿，1片冬菇，咁一陣排翻靚佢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6分鐘。
將呢個魚汁倒咗佢。你中意魚汁嘅咧，可以留翻去撈飯都得。但係呢啲魚汁咧會有啲腥味。落翻少少嘅葱，蘸翻少少滾油，落翻啲蒸魚豉油。咁蒸魚豉油咧唔使落咁多，因為火腿咧同埋個冬菇都會有少少鹹味嘅。加埋我哋嘅菜落去啦。